祝你新年快樂，新春蒙福，合家團圓。喺呢個共慶佳節嘅時刻，心願你心中充滿福樂同埋盼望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人間真正嘅福氣係喺邊度嚟呢？係從上主而嚟嘅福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主所賜嘅福，使人富足，並不加上憂慮。呢個福氣唔單止係物質嘅豐足，更加係心靈嘅滿足。神所賜嘅福係超越時間同埋環境嘅。無論係豐盛嘅生命定係無盡嘅平安，都係嚟自佢無限嘅慈愛同埋恩典。喺呢個新春佳節，當我哋祝願親朋好友福氣滿滿嘅時候，請記得從歲首到年終最深嘅福氣係嚟自神嘅同在同埋引領，更加係藉着耶穌基督救贖所帶嚟嘅赦罪平安，使心中充滿屬天嘅喜樂同埋永遠嘅盼望。